話食下嘢，係嘛？等下，等我揾埋阿爸先。我哋行啫，你自己食飽嘅。唔係咁話。喂，冇話喺度。係啊。哇，金哥啊，點解揾極都揾唔到你阿爸嗰個咩涵道嘅？觀涵道，佢同我講過咧，就話喺個咩頓道行落啲嘅。香港地啲街名真係麻煩㗎，好鬼叫口嘅，都全部都鬼知道嘅。唔使怕，我哋有把口啊，問下佢知咯。繼續嚟㗎，再行嗰邊啦。黐線啊！溫水淋人，我先得㗎。侵啊！邊有化晒？哇！點揾阿爸？唔緊要，你成日寫信俾佢㗎嘛，你實記得佢地址㗎。最近佢搬咗啊嘛，睇唔翻佢咁嘅。哇！啲衰人嚟啊！我冇搬得執喎。先生，哎呀，打聲問一聲，成身濕晒，我幫你抹翻乾佢啊！唔使啦，唔該你，唔該你。唔使怕，唔好意思喎。唔使怕醜噶，個女人好中意幫人嘅。早知道我俾人鬧好過啦。吓？唔係啊，佢話你好人啊。哦，係啦，睇你梗係內地嚟噶啦，香港地治安唔係咁好啊，你小心啲財物添啊，係啦，你頭先想問啲咩啊？我想問觀涵道喺邊度啊？觀涵道好遠噶喎。嗱，喺呢度一直行，坐電車坐第4個站。老公啊，夠鐘走啦。呢嗰邊啊！肥仔快啲睇實得，乜咁快啊喂！仲有幾條街都唔見人，香港呢間9曲18彎嘅。你啦，全部都分岔路，啲錢係買喺晒荷包度。呢次慘啦，你爸又揾唔到，啲錢又冇晒，我仲知你包食宿咋。唉，今次真係慘啦，我真係要踎街，哎呀，慘啦！瞓街咪瞓街咯，有咩咁大不了啫？咁呻都冇用噶啦。我呻我啫，又唔係呻你。咩啊？唉，唔好嘈啦，唔好嘈啦，係我唔好啦。咩啫？錢財身外物，冇咗咪冇咗咯。學佢話齋啊，揾到你阿爸一天都光晒啦。香港地我睇唔係好大啫，問多兩輪實揾到嘅，至多我哋埋多1晚半晚啊。喂，你捱得咋？佢唔捱得㗎，咕咕聲啦！你真係好煩啊！好啦，嚟嘅大家大。哇，實在太誘惑啦，頂唔順啦！等下啦，我哋而家開飯都冇錢啊，冇辦法啦，係嘛？我真係要唔聽你話啦！做咩啫？喂，乜鬼啊？裝啲樹啊？咩？你裝鬼你咪隨街屙尿，你個香港嘅，唔再食咪再出去瞓覺啊！哎呀，你哋兩個知唔知道啊？其實我阿媽咧臨出嚟之前咧，俾啲救命錢我嘅。救命錢？唉，本來應該大部分咧就交俾心谷保管嘅，但係我就留起少少俾我自己用。兩隻眼都唔熟，攞出嚟啦！得，你嚟，睇住啊，睇住。嗱，啊？我後知2毫子。嚇？救你定救我先？本來話明係救命錢，梗係救我條命㗎啦！咪住，大家係大住啦喎，一齊救啦，行啦！就是啊！呢3位啊？係，你坐埋邊有位？好啊。3位要啲乜嘢啊？我哋叉燒好靚㗎，試下都好喎。叉燒飯幾錢碗啊？毫半子。
半子啊，好啊，一碗。哦，一人一碗，係一碗，一碗一碗3個值得啊！得唔係唔得，不過寒酸啲啫。大佬啊，攞多2個碗嚟啊！喂，我哋坐低食碗嘢都叫有幫襯啦，你使唔使咁白鴿眼啊而家？算啦，唉，一人扒一啖啊，仲夠滋味啊！講個，忙咩啫？你食先啦。喂，哥哥，啲叉燒飯好好食咧，一肚餓咧，你唔知好味嘅。心哥，滾頭。好啦，如果我第日有錢咧，我一定開翻間咁嘅鋪頭，大過鄉下嘅祠堂嘅，我啲價錢啱食叉燒飯，唔使俾錢。阿哥啊，請問潘南道喺邊度啊？心哥啊，你睇啲女仔嗰鬼火咁靚嘅，真係好過你鄉下嗰啲好多啊！喺度啖你雞啊！你有冇搞錯啊？揾啲唔三唔四嘅女人同我哋鄉下啲女仔比，真係鬼咩？掛住豆腐平嘅。喂，有冇咁講嘢啊？反面嘅喎。咩啊？你咪上嚟啦，好唔好啊？不過話時話，心哥，咩地方嚟嘅咧？我好似唔係幾妥好啊，同唔制啊！頭先睇到個牌，唔知咩柯布連道咩屙咩年度啊？你鬼得佢咩度啊？啱入到嚟啲周身唔聚財咁，你聞到夢除，好難聞，怪咁。喂，行翻嗰邊出翻嗰條大街。唔好行住啦，睇多陣先啦。哥哥，跟住玩啦，好玩嘅，嚟啦，快啲啦！嗰個女仔好似真係幾好人啊！喂，特登開埋都問佢分。喂，哎呀，你好熱啊，你幫我喎。小姐啊，我想問下你咧，你知唔知嗰條咩含道喺邊度啊？點解咁衰嘅你？咁即係雞生尾啦。哇，一斤整3尾啊！喂，做咩啊？情況好嘢啦，特事啊！清楚晒啦，咩啫？喂，暈塞嘅。Lucy，我揾得你好辛苦啊！我仲以為你係隔離街添。又係你啊？呢邊多鬼佬啊嘛，走過去做生意咯。江小姐，呢種地方唔啱啲良家婦女嚟㗎，走啦！你唔記得劉神父同我哋講過，喺成個底下人人平等，冇等級之分㗎嘛？唉，唔好咁天真得㗎。最理想嘅世界咧，就係人人都好似天使咁純真，係人自己迷失咗方向啫，先至會。江小姐，你唔好再同我講耶穌啦。前嗰排我病咗，冇錢買奶粉俾個仔食，先走去教會輪啲奶粉頂住檔啫。你唔好以為真係想聽耶穌先得㗎。你唔去教堂，我哋唔會勉強啊。係盧神父話你病咗，先至叫我攞啲藥嚟俾你啊。唉，攞嚟啦！你真係同佢講啊，叫佢唔使咁關心我啊。我一挺垃圾啊，天主都唔會收啦。仲有啊，叫佢唔好再嚟搵我傳道啊。係咁啦。Hello, pretty Chinese girl. What do you want? None of your business. Get lost. 講咩？咩攞屎啊？嚇！喂，呢度係彈力雞啊！我唔知你講咩。嗱，總之啊，蝦我哋中國人就唔得，知唔知啊？ You Chinese god. God damn you. 對唔住啊！唔緊要，你冇事嘛？冇事。喂，仲嚟！
死鹹作風，中嚟啊！警察先啦，呢班鬼佬啊，調起呢位小姐啊，係啊，黑我哋中國學校，拉使教我做嘢，我哋有分數。Sir，我其實要都火腰，真嘅計啊！點啊？你哋全部同我分三隊。哇！點解你咁聽佢哋話嘅？佢哋話拉就拉。係啊，我頭先見到你啲打人。哇！喂！而家係班死鬼佬啊，非你呢位小姐先啊！4個打我1個，睇唔睇到啊？你盲啊你！你講咩啊？喺度冇踩人。啲鬼佬係咪個個女人一條氣嘅？喺得呢度擺㗎，但肯定唔係良家婦女。你當我係咩人啊 Sir，go to police station。No. We have an important mission. We have to go now. OK。好，喂，走啊！做乜俾佢講啊？蔡松，今日錢頸我手上，幫我一個忙得唔得？仲講我到聲，冇問題。就算我未水中場都幫硬你啦嚇。嗱，而家成夾花佬，飛禮、創寫牛、爆價，我啃晒佢，等我交差。叔哥，呢度咁多，好大鑊噶喎，起碼10粒8粒噶喎。你而家考慮啦。多事做咩行啦？你咁多事咩啊？入得嚟呢度，唔好諗住揈手揈腳翻出去。呢度我就係法律，到你唔認，咁啊，老公，係佢，好啦，去麻煩啦，唔該頭。強哥啊，我仲要韞幾耐啊？鬼知咩？我哋會唔會好似頭先咁樣尖叫咁樣？你咁肥屍大隻啊，20零30棍死唔去嘅。仲話死唔去咧？噓，咪走！啊，鐘哥，佢哋呢3個啊，今日有數交嚟嘅。啊，阿林，數交，今日幾多 ？OK。啱啦。玩咩事？哦，佢哋3個啊，竟然同啲英軍打交，咁夠膽啊！仲搞到人哋流晒蚊飯。係啊，如果我哋唔整鑊佢攤啊，好難得上頭交。而且將個女嘅帶我間房度，等我炮製佢啦。得，阿強啊，你過嚟，同我將呢個女仔運去隔離間房仔嗰度。你要打電話？你估呢度大酒店啊？話打就打。我有咁嘅權利嘅喎，你唔好以為我咩都唔識啊！冇錯，你係有咁嘅權利，但我唔俾你打，吹人。我就會撲你㗎。小姐，你撲就幾夠撲啦，但係唔夠膽撲我哋咁沙撲咧。走啦！我自己先行。差蛋喎，你帶咗去邊啊？你顧掂自己先啦，坐喺度啊！喂，後邊。你
你三個都幾夠膽喎，鬼佬都敢打，食咗屎啊！七大哥啊，其實我哋三個咧就無辜嘅。坐低，七大哥，坐低啊！你班鬼佬叫佢個小姐啊！有冇黃發過呢度？不過都衰人，你又唔敢拉晒我哋翻嚟，你收聲啊！你又想死啊？警察先生，大家都係中國人，都唔使咁幫鬼佬噶。明明係佢哋唔啱先啊！鄉下仔，有冇擘大雙狗眼？嚟睇下牆上面掛住嗰幅乜嘢相啊！啊，坐低啊！嗰個鬼佬邊個嚟㗎？我鬼識佢啊！你哋唔識，我就話俾你知，佢就係我哋嘅事頭公，即係我哋嘅米飯班主，英皇喬治六世啊！你哋而家打鬼佬，即係打個米飯班主個仔，抵唔抵死啊？啊！鬼佬就係仔，咁我哋係咩啊？咁啊真係襟計啦！嗱，如果以我計法咧，你頂多咧就做契仔嘅啫，即係換句話講，你就係所有鬼佬嘅契弟。喂，做契弟咧就係要俾人屈噶啦，嚇！警察先生咁講，你都係契弟嚟嘅啫，大家都係契弟，都唔使契弟蝦契弟嘅。好嘢啊，鄉下仔，牙尖嘴利㗎，一陣你就知死。知咩啊？而家我哋犯咩法啊？你憑咩拉我哋先？收聲啊！我咪問你，我問你一句，你講句咩名？鄭生，住喺邊度？對照潮州，我咪問你籍貫啊！問你住喺邊度啊？我阿爸屋企，佢住喺潘林道。潘咸道，有錢佬住啦，你住晒啊？幾多號啊？我唔知啊，你唔知？個地址濕咗，睇唔翻啊！唔好話我唔話俾你聽啊！你唔諗都要諗翻出嚟啊！你打鬼佬好大罪嘅，唔揾你老豆嚟保你啊！你死梗啊！咁我真係記唔起啊嘛！咁你老豆叫咩名啊？鄭成忠，佢喺西環開米鋪嘅。啊，好。我要查下佢三個嘅來歷，你揾個藉口韞住佢，唔好放我出。得㗎啦，咁得㗎啦。但係如果有啲咩財路咧，記得關注我細佬。得啦。嗱，OK。喂，你三個鄉下仔啊，執埋啲行李跟我過嚟。快啲啦！喂，知啊？好啊，冇炸啲嘢。整啖先啦。哎呀，人哋都煩到死，你仲咁好心情嘅？煩乜嘢啫？唔煩就假啦。正話你打俾我咧，話老爺個仔落咗嚟香港喎，嚇到我差啲連杯茶都倒瀉晒。我以為你煩乜嘢喎？你咪咁杞人憂天啦！佢而家仲俾我韞喺個差館嚟。喂，個老爺而家仲未人死嘅，萬一佢一行咗出嚟咧，個老爺一定將成副遺產冚唪唥寫晒佢名啊！嗰時我同你都見財化水啦。咁你話我會唔會放出嚟啊？真係咁把炮？咁係咯，差館上上下下，邊個唔俾面我？就算個灰頭啊，都要靠我呢支盲公竹先可以喺蘇格蘭買別墅啦。如果我親自出馬嘅，我一定要佢坐成世監都得啊！真係？你唔信我嘅啫，我都想你好噶嘛。我見你服侍個老嘢啊，你知唔知我心乸住痛？只要死老鬼讓佢一生咧，咁我哋以後咪可以相識相妻啦。不過咁噃，佢唔見到個仔啫，未必成副身家同個遺囑都寫你個名噶。又係嗬，咁點好啊？呢次呢就要靠啲媚公昆掂個老嘢啦。佢都唔信我啫，我點昆佢啫？
呢層咧你就放心得啦。總之我要個遺囑上邊淨寫你荔枝一個名，唔得嘅啩？喂，今晚得唔得閒啫？想同你。今晚唔得閒。我衰噶，呢刻叫親你都話唔得閒嘅。你啊，今晚我哋你陪我成晚。老爺翻嚟啦。江先生，少男，呢位係 Mr. Howard， 佢嚟咗好耐噶啦，由7點幾等你等到而家。佢話點都要見到你為止喎。聽佢講，好似有批貨趕住落船，想你幫下佢啊。一定，我同你講過好多次，男人嘅事，女人唔好理啊！你翻房先啦。Hello，Mr. Howard， 你好。你好，江先生，你今晚一定要幫下我啊。Sorry，Mr. Howard， 我通常翻屋企唔傾公事噶。你聽日上到10點鐘嚟我屋企社經過咧，10點。江生啊，時間好緊迫啊！你今晚要決定啊，如果唔係就趕唔到呢班船期，就會好麻煩，唔好意思啊。一定要今晚決定。係啊，都唔係唔得噶。不過我有個習慣，我哋而家可唔可以入嚟睇佢？肺癆係會傳染嘅，你哋最好係戴埋口罩先去睇佢啦。我唔怕。係咯，一家人怕咩啫？好。咁啊，除咗你哋啦，不過就唔好太過接近個病人啦。老爺，你真係走咗嚟睇我？阿爸，你跌咗啲啊？佢又係講咳到都冇事停嘅。阿爺同打一強，佢哋嚟睇你。張叔叔，有實，唔收就真係難為你，咁遠水路走出嚟睇我，係咩？呢頭親事搞成點？搞掂晒㗎啦，你唔使掛住我哋，你自己唞下啦。阿爸年紀都咁大，都係應該有時候要唞下咯。哎呀，老爺，你講咩啫？你長命100歲㗎，仲有大大福享啊嘛！享唔享福啊？有乜所謂啊？我而家最開心咧，就見翻自己個仔。我哋出去先。阿生，細姐你見過咯？其實呢件事你阿媽都知道㗎啦，因為怕你唔開心，所以唔敢同你講。阿爸一個人喺呢度，自己又幾廿歲，諗住一項一業都有個人喺身邊服侍下，所以阿爸先至會。阿炳，你咪制打啦，我制㗎啦，我制嘅。阿心啊，你都見㗎啦，老爺咁大年紀，仲要成日打理鋪頭喎，真係好辛苦㗎。如果冇個人照顧係唔得㗎。係，自從咧阿爸有咗呢個病之後，呢1年嚟細姐真係好辛苦。好在我鋪頭仲有個歐伯，佢幫我睇住下。哎呀，老爺啊，你唔好怪我多嘴喎。歐伯咧，佢都一把年紀啦。如果你有啲咩事，哎呀，出，大家嚟時，我真係話咧，你呢個病都需要休養噶嘛。咁心咧，佢又初嚟報到。你有乜嘢想講啊？你咪講咯。嗱，你千祈唔好怪我咧，女人唔識嘢插把口喎。計我話咧，最好你就揾個律師留一張平安紙，咁寫明啲嘢咧就俾晒阿心打理嘅，咁到時白紙黑字咯，阿心咪可以名正言順咁同你打理間鋪頭咯。細姐，呢啲嘢唔好講住啦，等阿爸好翻至講啦。唔係啊，
你阿細姐講得啱，呢啲事呢唔可以遲噶。阿志啊，你即刻就去揾個律師嚟搞掂呢件事佢。如果有咩唔明咧，就揾阿歐伯幫下手。哎呀，得噶啦，我會噶啦，唔使煩阿歐伯噶啦，我識點做噶啦，你放心啦吓。好。冇事。老爺，你唞下咯噃吓。好，你哋翻去食飯啦吓。哦，你哋翻去啦。你慢慢唞啦吓。夠呀。阿心，我哋翻去啦。唔通你唔好咁煩啦，咩落海投胎啦？你唔好我，最咪仲想一人擺飯飯啦。阿心啊，我而家要出去辦啲事，你要自便啦吓。哦，我送你。唔使啦，你慢慢食啦。阿愛啊吓，我而家出去要夜啲先翻，一陣你等我電話，然之後落樓接我啦。知道少啦，你慢慢路啊吓。啱嘅，咁啊。森哥，日本啊，我唔知，你慢慢食。你食得好少啫喎，我都唔多個，你食慢慢食。得，森哥，森哥，死我啦！你係咪咁心急啊？你唔心急咩？講正經嘢先啊！咩啊？你揾到律師未啊？個老嘢岌咗頭啦咩？佢飛得出我手指啦！佢已經成立咗遺囑啦！真嘅？搞掂！喂，嗰個鄉下仔點啊？出使乜理佢啫？遲早啊，咪又俾我哋搞到個陀陀領。你係得噶噃，使乜講？喂，個律師點㗎？信唔信得過㗎？我辦事你放心啦，梗係信得過啦嘛。而家我俾着數噶啦，莫講叫佢喺遺囑做手腳啦，就算我要玩鞋都制啊！老實講啊，邊個敢起我飛腳先？喂，如果第日搞掂個老嘢，我同你走排攤噶啦。嗰個死老嘢都擺得唔耐嘅。話係咁話啫，有個鄉下仔喺度都係左手左腳噶嘛。咁點啊？係噃。喂。係咪你啫？做乜嘢啊？沖個涼先啊！母親大人膝下，兒已平安到步，一切安好，勿念父親的病情。
寫信俾爸我。你想寫啲咩啊？係咪唔知點講？我而家先知道咩叫做下不千斤重。咁你打算點講？我諗住完全唔信。咁我只係呃佢，而且森哥根本唔識講大話，呃得佢時，呃得佢犀啦。森哥，我同阿 Jane 翻出去先，你自己慢慢諗下。啊，你使意。好啦。父親的病情已見好轉，相信不日即可痊愈。嫂姐，我終於嚟咗香港，本來應該同埋你一齊嚟嘅。呢個四方口真係裝靚啊！仁師，我而家就攞住個少奶，你唔好喺度亂搞嘢啊嚇！冇亂搞嘢。咁行啊，好先行啊！邊有亂搞嘢啫？冇話佢啊嘛，掂下佢啊嘛，扭下你啊！你係邊個啊？我係豬潤啊！明姐，冇啊，唔關我事啊，明姐，我求下你啦，你做乜嚟邊度睇我啫？唔關我事啊，求下你啦！我真係死得好慘！咩事情啊？我冇啊！你走啊！我咩事啊？開門啦！強哥陰公快啲走啊！有鬼啊！快啲走！喂，開門啦！出嚟先講啊！出啦！我哋都唔出啦！開門啦！我睇你走到喺邊？我去啊！我打我！快啊！真會明白我攞命啊！我都未聽過地方合作嘅啊！我點解唔關我事？我點會害你啫？你知唔知我真係死得好慘？你還翻條命俾我啊！我真快！冇聲啊！哎呀！多謝晒！強哥，多謝你啊！又救到我一次啊！每次一齊做馬都天天都報答你啊！多謝你，生人生膽㗎！冇鬼啊而家，唔好出嚟啦！搞掂咗啊！哎呀！該會咯，乜家伙打埋啲收音機？唔好掂啊！有鬼㗎！乜嘢有鬼啊？
你話咩收機咩收音機啊？哎呀，少奶啊！呢班咁嘅鄉下仔咁搞。哎呀，唔緊要，爛咗咪買過咯，執咗佢啦。係少奶。細姐，呢個嘢唔係好貴啊，你話翻俾你啦。唔使，呢啲都係你阿爸嘅嘢，咪即係你嘅嘢咯。哎呀，我啱啲唔記得咗添，你俾人打我荷包個嗬，哎呀冇錢摘袋唔得嘅，嚟嚟袋住佢。使啦，細姐你唔好咁啦。去啦，婆婆媽媽袋自己人啦，嚟嚟嚟袋住佢，袋住佢啦。咁我袋住先啦，最先。嚟，你哋我哋警察，鄭生喺邊度 ？OK， 下老班，做咩拉我？係咯，哎呀，阿嫲咩事啫？唔關你事，你收聲。喂，睇住，一次係咁，兩次係咁，你而家犯咩事先？你信唔信我告你阻差辦公？連你都拉埋。唔好，OK，喂，你點可以咁做嘢㗎？我都冇打劫，我都係咁啊！明明嘅人睇我打劫嘅，我哋認錯人啦！攞走，睇下打劫嗰個係咪佢？你認清楚啊！係我隨時可以告你妨礙司法公正啊！喂，你有冇搞錯？啱啱過嚟我唔識你講乜嘢啊？你要講啊！喂，要講啊！警告你啊！你唔想死嘅，唔好喺度搞事。喂，我真係唔講啦！要講啊！係啦，咁多嘢啊！喂，真係要講㗎！喂，我問個國有錢閪啊！你聽我講啊！你唔好走啊，大佬啊！我係無償無義，邊你咁愛我啊？死啦！我阿爸條重病隨時會死㗎，我落嚟就為咗見你一面。如果見到你嘅話，我做鬼都唔會放過你啦！做鬼都冇放，做乜鬼嘢啊？你點啊你？你撞啲下喂？嚇？佢呢個成身震晒㗎嘛？點啊你？喂，人嚟啊！人嚟啊！喂！我叫人啫，冇事。大佬啊！咩事啊？你睇下佢啊，佢成身震晒。算咗，俾啲文先，俾啲嘢先。我知你辛苦，但係你知唔知阿 Sir 冇錢嗰時候啊仲辛苦啊？唔該你，到我借，幾時先啊？佢嗰個開善堂㗎，總之咧就冇錢就賒借免問。喂，阿 Sir，我寫咗度，你同佢執輸喎啊！鬥得呢份糧，我預咗做嘢㗎啦。我求你，阿 Sir，大佬啊，你救下佢啦！佢真係慘。哦，你想幫佢啊？得啊，攞嚟啊！咩啊？鹹籠啊！鹹籠咪即係銀紙咯，有冇啊，潮州仔？啊，大佬，我淨係得咁多㗎咋？嚇，攞嚟啊！俾翻張我啦！嚇，攞嚟啦！啲嘢咁食，想用水沖㗎？喂，攞杯水啦！喂，大佬啊，麻煩攞杯水入嚟好唔好？唔該你啊！哇！點啊！水服晒！你冇事啦？睇我樣就知啦。係啲咩嘢啊？有咁靚嘅？你真係唔知啊？不過唔知好過知啊！喂，你唔係想試下？千祈唔好計啊！害你一世，害佢一世啊！都唔係藥嚟嘅咩？藥係藥嚟啦，係導人升仙藥嚟啊嘛。不過如果升唔到仙啊，仲慘過做鬼啊！我唔係好明你嘅意思喎。你梗係唔明啦，後生仔，我睇你都係啱嚟香港噶啦，唔怕同你講啦。即係我啲白粉嚟嘅，不過你唔明又好過明喎。點解即係我吊人個樣係點㗎啦？嚇！我吊起人上嚟啊，即係咩人格都冇㗎。喂，你究竟做咗咩嘢俾人屈㗎？呢句話應該我問你先啱啊！
我冇得罪你，你做咩害我啫？害你？喂，只係個車生叫我指證你啊，其他嗰啲乜都唔知噶。呢個世界有錢使得鬼推磨啊！你當正個車頭唔係俾人指使啊？喂，你究竟得罪啲咩人啊？大佬啊，我嚟咗香港啊，都唔夠3日，人都唔識一個，我點會得罪人先啊？真冇理由喎！你又冇乜仇口，點會俾人整蠱嘅咧？我都唔明。睇你個樣又好講義氣嘅，不過我道友床上不斷嗰陣啊，都係好講義嘅人嚟㗎。呢間嘢我同你度度啊！邊個啊？啊？咩事啊？我哋嚟係保釋鄭心。哦，鄭心，佢涉嫌打劫，我哋扣留問話，唔可以保釋喎。佢根本冇犯到法，你要嗱嗱聲講咗我話俾你聽啊！咩啊？你而家恐嚇差人啊？你講咩啦？根據大英嘅法律，你冇權禁錮我當事人嘅。你唔好拋我浪頭啊！警察有權拘控嫌疑犯48小時協助調查，咧仲有大把時間㗎。哎呀，咁點好啊？係啊，我哋有權檢查。差大哥啊，我求下你啊！我朋友真係冇打劫㗎，而家佢阿爸仲瞓喺醫院啊，好想睇下佢㗎。我求你放咗佢啦，求你放我啊！係，唔係我唔想放啊！你求我都冇用㗎，香港啲講法律嘅，唔係我話放就放㗎。啊！我想見下佢得唔得啊？啊！你跟我嚟，細姐啊，咁我哋陪你一齊去啊！咩啊？陳內啊，我又俾你去咩？召你一個嚟。咁你哋喺度等下啦。哇！哎呀，你點啊？佢哋有打嚟啊？冇事。你放心啦，我已經揾咗律師，而家睇緊手續，你唔會有事嘅。我咩都冇做過，唔驚會有罪嘅。死啦！慘啦！阿爸而家身體唔好，呢件事千祈唔好同佢講啊！你而家搞成咁，我都幫唔到你啲咩，我仲邊有面去見你阿爸？細姐啊，你唔好咁講啦，係我自己行衰運，唔關你事噶啦。你唔怪我冇用就得啦。你都做晒嚟啦，我點會怪你咧？唉，夠鐘啦。啊！細姐啊，你好好照顧阿爸。得㗎啦，我會。你放心。哎呀，老爺，你醒啦？我瞓咗有幾秒。啊，唔係好耐啫，你瞓下傾啦。係嘅，點解呢幾日唔見阿桑你睇我嘅？佢嚟啊？係咪發生咗事啊？哎呀，你講啦！佢俾警察拉咗啊！俾警察拉？點解會咁？事就冇乜咁大件事嘅，只不過佢俾人話佢合夥打劫、謀財害命咁啫。我已經揾出律師幫佢噶啦。唔會嘅，唔會嘅。阿三個人好生性，佢連大話都唔識講啊！佢點會去打劫咧？冇嘅，冇可能㗎，冇可能㗎。哎呀，老爺，哎呀，我醫生啊！哎呀，我先知，我哋叫個醫生落嚟啦。點解老爺，你唔好咁擔心啦，身體緊要啊嘛！我已經揾咗律師幫佢噶啦。咁個律師話咧，佢最多咧，佢都係坐10年8年到嘅啫。知啦，香港人啊，
就算殺咗人啊，你未必會判死罪噶嘛。老爺，你呢個病情惡化得咁緊要，不如咁啦，因為我盡快叫律師嚟立張平安紙，咁可以等個心早啲名正言順咁攞你鄭家做產業啦，好唔好啊？你見一定要叫律師嚟見我，你記住啊！因為你放心啦，唞下醫生就嚟㗎啦。哎呀，醫生，你快啲嚟啦，你覺得好緊要啊！阿姑娘，你幫佢打支針。啲細仔仲未翻㗎，唉，都唔知諗乜辦法救森哥㗎。愛姐，咩事啊？知唔知你哋少奶幾時翻嚟？唔知喎，你哋兩位有冇嘢吩咐啊？冇嘅，我要翻入去瞓㗎啦。未做到。我睇個老嘢咧，都唔捱得幾耐㗎咯。佢越早死啊，我哋就越早攞到副身家。如果聽日簽嗰張平安紙，你同我都平安咯。喂，咁你聽朝啊，通知個律師早啲到啊！我驚個死老嘢咧，捱唔得幾耐㗎啦。係咩？個老嘢仲捱得住，我驚你捱唔住啫。唔真啊，你好壞啊你！咁咪咯，我唔壞點會同你一齊啫？起身，好翻啦！我諗辦法救森哥啊，快起身啦！真係諗冇辦法。係啊，過嚟聽下。好簡單嘅。嗱，去到差館嘅時候，我頂一條罪佢，我肯定做佢哋咪救森哥。我以為咩好橋添，一個換一個，好着數。喂，隔幾冷你講咩着數啊？咁你講真㗎嘛？我有個問題。森哥咁辛苦落到嚟香港為咩先？為見佢阿爸啊嘛。過多2日啦，可能連佢爸最後一面都見唔到。到嗰陣時，森哥成世人都唔安樂，你嘅心會唔會安樂啊？森哥嚟幫下我啦。咁你想我點幫你啊？好嘢啫！去到差館嘅時候咧，你做證人，你親眼睇住我打劫嘅，成件事都唔關我心事咁就得㗎啦。咁咪即係害你傻啊！嗰啲嘅時候唔好講呢啲嘢啊！總之你去到一口咬出話係我做嘅，成件事都唔關心我事咁得咯。唔通嘅，唔通嘅。當我查你，你唔好諗嚇。着衫去差館啦！喂，行啊！阿頭，呢兩個人話想嚟見你，乜又係你兩個啊？我叫咗你就唔好嚟㗎啦！鄭生係嫌疑犯，未經調查我唔會放佢嘅。但係我今次真係有證據咧，證明阿森哥係無辜嘅喎。有證據？講嚟聽下。總之，我哋有證據證明咧，你講嗰單案就唔關鄭生事嘅，係咩？證據咧？證據啊！我唔證據啊！你講嗰單係打劫我嚟㗎嘛？我做嘅。嗱，呢個肥仔抵住佢打劫㗎，係，我證明佢冇講大話，我親眼睇見佢打劫嘅。森哥無辜嘅，你放佢啦，好唔好啊？喂，你聽唔聽到啊？打劫啊！我做嘅，我係打劫㗎，仲拉我，佢快啲拉我啦！嚟，潮州啦，夠義氣，咁係咯。
其實你中意拉邊個都得，你放翻心歌就得啦。好，既然有人證啦，我想唔拉你都唔得啦。OK， 係阿頭咩事？打佢。好。咪住。你啊，企實喺度啊，等阿森哥出嚟知唔知啊？行啦，唔好咁多講。哥，我冇事㗎，冇嘢。我到地方坐低啊。計我話，錢係萬惡之源，呢件事啊，八成同錢銀有關嘅。但係就算拉咗我點啫？我阿爸啲遺產啊，第二個未必攞到㗎。你咪好想見你啲朋友嘅咩？快啲！好。阿哥，呢張嘢係張個啊？係，你唔好講嘢嚇。呢單嘢我一個人做晒嘅，唔關你事。喂，你放佢出去，冇所謂嘅門啫，開門啦。咩話？呢度你話事定我話事啊？你話放唔放？咁我頭先話咗我做噶嘛，我知啊。咁你兩個都係嫌疑犯咯，咪兩個都唔放得咯。衰人啊！翻嚟，開門嚟，開門。喂，係你自己送上門嘅，唔關我事啊。嗱，而家兩兄弟好好地聚下舊啦，啊！你衰人啊！你翻嚟啊！過嚟啊！咩嘢？對唔住，森哥，我又幫你唔到啦。唔好講埋啲咁嘅嘢啦，我真係好感激你噶。以前喺鄉下時成日聽人講香港係講法理，我講你個屁講，又係天牛嘅又黑嘅。是阿炳你做咩？你細姐唔俾我哋去探佢啊！我睇怕。咁點算咧？我哋點樣先捉到佢啊？點樣先捉到佢啫？你兩個唔使咁勞嘈嘅。呢單嘢等我同你講掂。真係哥，阿森哥，你唔好咁煩得㗎。喂，阿頭夠鐘啦！喂，阿頭，你入去。我做莊，嚟，買定嚟走，幫你手，猜你先。咩事啊？我想知咧，你可唔可以放翻三哥出嚟啊？幾時話放佢啊？咁你都拉咗個真正犯啦，咁你做乜唔放三哥出翻嚟啊？邊個係真正有罪嘅？要等法官判嘅。佢兩個都係嫌疑犯，唔放得啊！咁點得？人哋俾咗個反你，咁你放翻人咗啦嘛？你冇唔衰得家嚟啊？係咁樣。嚟啊！買定啊！喂，呢個叫你加錢啦，得住啊！放翻佢啦，好唔好啊？嚟啊！哇！等你2、3嘅，一至少得你條仔。哇！咩事啊？你知唔知呢單嘢啊？有幾多個犯都未知啊！你信唔信我拉埋你啊？你哋繼續。係。關我事喎！喂，真係關我事喎！關我咩事啊？呢邊啊，肥仔！我點嘅？乖啊！嚟啊！你冇事啊嘛？啊！你做乜我冇事？點解衰喺我身上邊啦？而家啊！你係人都撞呢撞我啊你！先生，係你坐喺路中心，唔係我有心撞你嘅喎。你仲講風涼説話係咪啊？點解香港人啊係啲蝦我哋鄉下人啊？我攞嚟唔夠3日啊，乜嘢衰都發生喺我哋身上啊！
無端白住俾人拉入差館，有3個啊仲踎喺差館裏邊啊！如果冇人點解要踎差館啊？點解你想幫佢都幫唔到啊？你講啊！你而家冇咩事啊嘛？係咧，有啲咩我可以幫到你啊？好啊，你想幫我係嘛？你差館嚟救翻我朋友出嚟啊！我又唔識你朋友，又唔知佢犯咗咩事，我點幫你？你真係望求下你啊！我朋友個老豆就嚟死啦，我只係想叫佢叻出嚟見佢最後一面咋！我求下你啊，差館救翻個先嚟啊！求下你啊！求下你啊！求下你啊！你冷靜啲先。咁樣啦，我有個朋友喺境界做事嘅，佢幫唔幫到你咧，就睇你好唔好彩。嗱，你揸住呢張卡片，我揾一個姓雷嘅警司，佢應該可以幫到你嘅。我盡你一步噶啦，你要輸唔俾你輸啦！我話自己都拍嘅，快啲啦！蔡大哥啊，蔡大哥，不又係你個肥仔，你博拉啊你！喂，甩佢！咪住！我今次揾人㗎，揾邊個啊？呢個中哥啊，上面有灰頭個名。你識唔識？唔識啊！我親戚識佢，孔令輝，有錢佬嚟㗎嘛？係你親戚？係。點解唔早啲講啊？唔記得講啊！你頭先早啲講，咪乜事都冇啦，係咪？走！斟杯茶先。我坐成日咧，未食過嘢又冇嘢食，得，講埋，係嘛？買個菠蘿油俾佢，係嘛？唔該，快啲啊！同我打一睇俾雷生，問下識唔識卡片上呢個人？如果呢個肥仔白撞嘅，同我鎖起佢。知啦，松哥。肥仔，慢慢睇啦老爺啊，啲粟白香葱嚟齊晒㗎啦，可以簽啲平安紙㗎啦。阿三終於放光出嚟。老爺你放心啦，阿心嘅事咧，我已經託咗人去辦㗎啦，佢好快放翻出嚟㗎啦。老爺啊，唔好阻啲粟白咁多時間啊，快啲盡快簽咗張平安紙先啦嚇。咁我叫何律師讀一次俾你聽啦喎。唔該啊，何律師。好嘅。根據鄭生嘅意思咧，當佢去世之後，佢會將佢名下所有嘅財產80%撥歸佢嘅獨子鄭生所擁有，而剩下嘅20%咧就會由佢太太利枝所承受。鄭生，如果你冇咩問題嘅話咧，就麻煩你喺呢度簽個名啦。老爺，簽啦。呢幾年嚟，你一直係生邊服侍我，而家我先至係俾翻2成你唔會怪我嘛？唔會，我點會怪你咧？阿心啊，佢係你親生仔嚟噶嘛，況且你喺鄉下又有頭家添，而你仲老爺，其實喺呢幾年裏邊，你實在對我太好啦。鄭生，係呢兩份付款，麻煩你簽個名，等我哋翻律師樓備案嘅啫，係咁啲嘢。好啦，各位叔伯啊，今日阻咗你哋好多時間啦嚇，唔該晒喎。阿嫂，既然鐘哥了咗件心事咯，我哋都走啦。咁唔信啦嚇。阿鐘哥啊，你保重咯，我哋走啦嚇。走啦，我哋。慢行啊！鄭生，咁我哋翻律師樓講埋啲實俾你。唔該晒你喎，何律師。老爺，我亦都走啦，你好好休息下。
係宵夜嘅事，你唔使擔心，我一定會想辦法㗎。啊！你叫點啫？你冇事啊嘛？哎呀，佢嚟嘅，我揾醫生啊，醫生，醫生嚟㗎啦嘛，佢咳得好緊要啊！等我睇下佢。阿姑娘，你幫佢打支針。醫生過嚟，醫生啊，我老爺個病係點啊？病就冇得好㗎啦，但係幾時去咧就好難講。不過我諗你都係同埋你定身後事啦。唔該你，醫生。哎呀，老爺，你要點啊？哎呀，你唔好去啊！你講你攞嘅，我拎拎住啲錢啊！我心有事，我心死都未病㗎，你放離開我啊！